好啦，再過嚟 Costco 睇下今次有冇雞腳咧。喂，好得意喎，好吸情啊！好可愛啊！15磅一個，好得意啊！呢個福字，呢個咧招財貓，哇，好滑喎！哎呀，不過好似好貴咁。但係我仲有呢個咧，發字啊！但係呢啲咧買咗翻去又係咩嘅？又係擺嘅。仲有個黃色呢個咩嚟㗎？個福字個。但係我想要呢個，我想要個獅頭，我覺得個獅頭好有氣氛。擺個獅頭喺個屋企，諗下先，諗下想唔想像到先。好可愛喎，定係呢個招財貓喎？唉，點算呢？問下老公先，又係打電話問老公嘅時間。好啦，睇下啲魚先。雖然我今個星期應該唔使買餸，因為我哋去旅行，但係都好 OK 喎啲魚，20磅有6件三文魚，好肥嘟嘟啊！睇下啲雞先，啲雞佢哋好想食雞翼喎，成日同我講食雞翼，8磅，呢啲真係最冇毛咯。因為今晚整雞翼，跟住另外嗰啲冰咗佢都好喎，因為我今晚都冇餸。都好 OK 喎，8磅呢個2點幾 kg，即係2磅2磅79 kg。係啦，不如整下雞翼，可能會整雞翼，都唔係好多毛，多唔多毛咧？都有啲毛，我又唔想搞喎。但係佢哋應該會勁開心啦，有雞翼食。好啦，買包，好唔好咧？唔知好唔好，決定唔到啲。好啦，個冰箱咧係完全冇位嘅，所以我只可以睇嘅啫。買包雞翼，呢啲雞胸同埋雞髀肉5磅99，呢啲其實都真係抵嘅。好啦，睇下仲有冇其他嘢先。好多人講嗰個蝦喎，咦減價喎，2磅半喎。呢個減2磅，好多人講緊呢樣嘢，13磅47。但我冰箱冇位，真係冇位。跟住呢個係 rum stick 都係減價，咁平7磅喎，每包平7磅，咁啊好抵喎。仲有呢個蝦16磅，好鹹嘅，你哋話呢個鹹唔鹹嘅咧？如果整呢，其實呢個好方便，又高蛋白質蝦。呢個係乜數5磅79，帶子都唔貴。under 8磅有8隻，跟住紅蝦，跟住啲魚都係嗰啲類型，完全冇腥味喎，真係好得意。今日明顯比上次少人啊，可以慢慢行啦。呢個蘋果好似好正喎，呢個金蘋果啊，黃色嘅。跟住睇下啲生果，洋葱3磅99 6個，哇，好大隻啊！好大隻啊！仲有呢個咩嚟嘅薑喎，organic 薑4磅99 5磅，好大包。跟住仲有啲咖喱。好啦，我不如入去雪櫃睇下咩菜啦。今日完全唔多人啊！哇，提子哇，好正喎，唔知好唔好食咁大包。呢個6磅99，仲有紅提同埋黑提，全部都係無核嘅。好啦，睇下啲菜先。金奇異果好凍，金奇異果9磅49，有幾多隻？幾多個？唔知。跟住蘑菇、雜菇都係上次嗰啲啦。呢個係 cauliflower、broccoli， 咦？呢啲都有得減價，2磅99。咁開心，但係都黑黑地咯，都要逐個切開佢。跟住呢個咧，呢個指定一定要買，但係我唔需要買住，因為下個星期去旅行。放假，不停講，好興奮去見陽光與海灘。好啦 ，carrot， 咦？呢個荷蘭豆喎，4磅49，跟住有啲邊石7磅99。同上次都係差唔多，有青瓜，又係呢個秋葵4磅69。喂，呢個好食喎，我想講好 OK， 3磅49，大隻。鮮露筍6磅99，同埋青瓜仔4磅29，跟住
住沙律菜4.99磅，好大大包。士多啤梨9.99磅，好大粒喎，超大粒。車厘子8.99磅，都超大粒。跟住仲有藍莓6.99磅，超凍呢度，好啦，行快兩步。中意生菜，睇下有冇啲特別嘢啫。椰菜3.49磅，咦？呢個白菜冇見過喎，仲要咁大棵，喂，好搞笑啊！新鮮商品，呢個好得意喎，好，我要呢個，出晒煙啊！呢個好 OK 喎，跟住仲有大大包加力5.99，同埋葱係3.99，好大棵，呢就係啲生果啦。喂，啱好啊！我諗住整Mango Sticky Rice， 屋企人嚟嗰時，竟然減價有，太好啦！好大包，唉，好正，好多鴨翻晒貨。我想要呢個雞啊！仲有一包喎，係咪咁搞笑啊？真係有一包喎！耶，啱好，好多，真係得一包。好多人話好食，好想試。好，就要呢包5.99。傳聞中嘅雞腳真係有啊，7.99。哇，好興奮！我特登騰空咗個冰箱為咗買佢。好啦，望下亞洲節剩翻幾多貨先，咁樣都仲有好多喎，我想講。呢個蒸拌麵啦，仲有好多。傳聞中嘅鹹蛋都有啊，耶！今次真係要買晒個清單嘅嘢買到啦。哇！傳聞會硫磺嘅喎，好期待啊！我中意食啲醃製嘢。跟住有辣椒醬，仲有好多4.49。呢個美極5.99，好多。跟住呢個韓國，好重啊架車，因為我今日要幫咖啡買嘢。呢個韓式醬6.99都好多。呢個仲有好多，好多人大讚喎，外國，尤其是外國人，我飲呢個。但我上次試過一次都飲唔晒，又唔想嘥麻油，仲有少量。咦，原來喺呢度，我想買維他奶同埋精。好啦，鳳梨酥仲有好多，呢個8.49，跟住有呢個，啲人話好飲喎，5.49。跟住仲有朱古力都仲有好多。係咁多咯。哇！呢個好多人大讚話好食嘅細關東麵都有貨啦，7.99，點都要試下嘅。咁樣我又可以用 Aldi 嘅雞湯今晚整，好多嘢整喎。同埋呢個印尼撈麵，我決定都買一盒啦。仔成日問我有冇得食印尼撈麵，而家買咗佢先。好啦，翻到屋企一齊睇下我買咗啲乜嘢啦。咁咧就買咗呢個減價喎，減2.5磅。呢個爸爸好中意食嘅，有佢中意食醋味嘅嘅 nuts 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小朋友嘅茶點，而家即刻整俾佢哋食，啱啱食俾佢哋放。有白菜，呢個唔係白菜啊，係啊，白菜好似好 OK，呢個好似3磅到2.99定3.99。跟住芒果，跟住腰果，呢個爸爸食開嘅。仲有呢包雞㗎。因為頭先要去 cafe 放低啲貨啦，所以我要收埋喺個袋度，驚嚇親啲同事。咁多雞腳，而家即刻攞20隻出嚟用雪。咁咧今晚整咗佢豉油雞腳。咁仲有呢個炸雞俾我買到啊，耶！咁仲有咧就有呢個細關東麵，呢個應該係聽日食咯，或者。咁跟住咧有呢個印尼撈麵，仔仔勁開心見到，同埋包維他奶係咁多，咁就唔見咗100磅，哈哈哈！